真係5cm 不是夢啊！即係成條線都有5cm， 呢個不得了，仲勁啊！真係營造呢一個叫做咩？視覺效果，視覺效果，逼爆效果，係啊，心形胸啊！我覺得係心形嘅胸啊！哇！我都唔係咁敢，我都唔係咁敢直視啊！真係係啊，不過我都即係女仔都覺得怕醜啊！真係咧，我都唔敢直望啊！我而家望住鏡頭咁樣去咧，係直情咧，佢係因為佢咧最主要係裏邊咧有魔法嘅線條咧喺嗰個裏邊啊！佢後面咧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係啊，佢 push 得嚟咧係好自然噶，即係唔會話你會覺得好離啦，其實好舒服係咯，因為可能平時咧你要用啲有鋼線嘅先可能做到呢個，係啊，但係呢個而家係即係 J 班佢，係啊，佢就因為後面咧呢度有條魔法線啦，我哋叫做係啦，同埋呢度咧有呢個咁樣嘅位咧喺呢一度咧，去令到咧佢真係有一種咧逼爆嘅感覺啦，係咪？即係佢哋講5cm 不是夢啊，真係5cm 不是夢啊！即係成條線都有5cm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大家咧不妨可以考慮下咧，即係噴血呢個咁樣嘅胸圍啦，真係係啦，佢係直情咧可以咧個胸型咧可以將全部嘅脂肪咧集中咗喺中間，之餘咧你會覺得好自然咯，即係唔會話覺得佢攝到咁大啫，唔係咯，真係好自然咯。